咁最近咧都會有人問我點解成日都會咁開心，日日咧都會見到我笑，見親我咧都係喺度笑緊。老實講，我以前並唔係咁啊，係因為我都覺得自己同以前個反差係非常之大。其實呢一種開心並唔係因為乜嘢物質上面嘅滿足，又或者係你得到乜嘢嘅嘢而咁樣咯，反而就係佢係一種滿足嘅感覺。但呢樣嘢係要經過陳年累月去清洗自己，拆咗好多好多嘅框架，最後好多一層一層嘅洋蔥，好似剝洋蔥咁樣咯，剝落咗好多好多嘅嘢，而變成咁。以前我會好多嘅煩惱啦，睇過之前嘅 YouTube 片都知道，我以前有抑鬱症，係一個好容易去胡思亂想嘅人，任何風吹草動咧都可以咧令到我諗好多唔同嘅嘢，會好執着人哋點樣睇自己啦，又或者去幻想好多唔同嘅聲音出嚟啦，幻想好多劇情啦、故事啦。其實好多事情都並唔係真係咁樣發生，但係就硬係會幻想好多唔同嘅假設啦。自己更多嘅係對一種叫做自卑啦、冇價值啦、冇自我價值啦。好多嘢唔敢做啦，行出嚟直情係斯斯縮縮啊呢一種咯，即係好冇安全感，覺得不被愛啊。後來因為經過實修啦，就好似剝洋蔥咁，將內在即係叫做真係去誠實去面對自己嘅種種嘅問題啦，產生嘅諗法啦，留意自己內在發生嘅念頭啦，從而去逐啲更加多嘅係對自己嘅承認咯。後來發現個人好要面子，即係個人都比較唔認輸啦、好勝啦。而喺嗰下放低自己面子嗰一刻咧，當一個好勝人，當你去肯做咁樣去發現到自己嘅尊嚴係咁強嘅時候，要擺低真係唔容易。但係亦都因為咁，當擺低嗰一刻，我睇到哇嗰種自在，於是逐步去承認自己嘅每一部分啦，即係由開始不斷咁質疑自己，開始去到接受自己嘅種種嘅時候，呢個過程係唔容易，亦都我都好慶幸自己可以去喺呢個過程係堅持到落去。咁最後原來當唔再捉緊自己嘅時候，更加多嘅係呢個我嗰一下，哇，係真係前所未有嘅自由啊！所以就因為體驗到呢樣嘢，就發現呢個我係呢個叫做我執啦，呢個對自己嘅執着啦，係剝落嗰下真係，因為好多人都想保護自己嘅，想為自己做更好嘅嘢，但係我哋將呢個我捉太緊，個我執越嚟越頑強，反而係好多嘅阻礙同障礙，阻礙咗我哋去成長。因為個個都想保護自己，想自己免受傷害，
覺得呢個世界傷害緊自己，覺得任何人，即係原來當一個睇我咁重要嘅時候，嗰下放手嗰下，係你唔會根本唔會話蝕底啊，又或者係，而係嗰刻個心打開咗。因為咁咯，咁之後慢慢好似剝洋蔥咁，一層一層皮框架咁樣剝落。咁睇呢個世界同埋所有嘢個視點啊觀點就開始越嚟越寬闊。以前好重視或者好糾結嘅事情，即係而家就覺得好多嘢都係過眼雲煙。其實就算自己嘅念頭、情緒都係嚟完又走，其實係虛幻嘅。我哋成日都想試圖去捉住某啲嘅嘢，但其實全部嘢都係來來去去。其實根本就唔需要去改變任何嘅嘢，又或者刻意去執着任何嘅叫做令自己更好啊，又或者係讓自己得到嘅嘢，就係因為個心冇再太多咁樣去捉住啲嘢嘅時候，咁就會成日都會好似做咩事都好開心咁咯，即係嗰種咯。好似小朋友咁咯，好似返去細個嘅時候，但係同時亦都好清楚而家所發生嘅任何事，但係你有選擇咯，所有對於任何事情都有選擇權咯，就係咁。